有一個少年人嚟見耶穌，佢話：夫子，我應該做啲乜嘢善事先至得到永生呢？耶穌就對佢話啦：你若果要進入永生，就要遵守誡命。嗰位少年就問啦：係乜嘢誡命呢？耶穌就話啦：就係不可殺人，不可奸淫，不可偷盜，不可作假見證，當孝順父母，又當愛人如己。嗰位少年人就話啦：呢一切我都做到啦，仲欠缺啲乜嘢呢？耶穌就對佢話：你若果願意作完全人，就可以去變賣你所有嘅財產，分俾窮人，你就必有財寶喺天上。你仲要嚟跟從我。嗰位少年人聽見呢句說話，就憂憂愁愁咁走咗啦，因為佢有好多產業。耶穌就對門徒話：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財主入天國係難嘅。我又話俾你哋聽，駱駝穿過針眼，比財主進入上帝嘅國仲容易得多。門徒聽見呢句說話，就十分稀奇，並且話啦：咁樣邊個先可以得救呢？耶穌望住佢哋話：喺人裏頭係唔能夠嘅，但喺上帝裏頭卻凡事都能。咁彼得就對耶穌話啦：夫子啊，我哋已經撇下所有嘅嘢跟從你，咁將來我哋要得到乜嘢呢？耶穌就話啦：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你哋呢啲跟從我嘅人，到復興嘅時候，人子坐喺佢榮耀嘅寶座上面，你哋都要坐喺寶座上面。凡係為我嘅名撇下房屋，或者弟兄姊妹、父母、兒女同田地嘅，就必得着百倍，並且承受永生。然而有好多喺前面嘅，將要在後；喺後面嘅，將要在前。